如果擺埋醫生嘅矯正墊之後咧，會唔會個樓底唔夠高咧，都會夾住佢腳面咧，個環前面闊啲，而我想個樓底咧升高啲。對鞋嗰度咧作出一啲合適嘅調整，咁咧就符合翻你嘅腳型。大家好，我係僥倖到嘅許姑娘啊。咁我手上咧就拎住一個男裝嘅涼鞋啦。許姑娘啊，呢對鞋好似幾好喎，夏天咁就唔使枕住着波鞋啦。尤其是對一啲比較大汗嘅男士嚟講嘅時候，佢都想通爽啲嘅，唔使露晒成個腳趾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又會話啦，喂，我本身咧比較厚底啲嘅啲肉，我啲肉咧比較多啲嘅，咁會唔會咧又擔心啦？哎呀，好似個如果擺埋醫生嘅矯正墊之後咧，會唔會個樓底唔夠高咧，都會夾住佢腳面咧？咁我以下咧就會示範一個方法，咁咧就可以咧將個樓底咧托翻高去。大家見到咧就係一個涼鞋咧，頭先我想提及嘅，咁就要有啲工具咧，我哋要準備嘅。咁就呢個啦，勸鞋嘅工具啦。咁如果冇嘅時候咧，咁你哋可以或者喺一啲修理鞋店嘅地方，我見到都有得買嘅。咁你哋可以嚟僥倖到嘅時候啦，咁許姑娘都可以幫到你哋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拎咗對鞋啲鞋墊先啦。如果你咁樣夾住佢咧，就我唔想咧整壞佢對鞋本身嘅鞋墊嘅。咁呢對鞋啦拎起咗啦，咁我咧就會擺一啲咧膠片喺底度先，保護個鞋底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咧就擺入去嘅，係想個環前面闊啲，而我想個樓底咧升高啲。咁加上呢個款咧係真皮啦，咁所以係天然嘅彈性咧係可以做到嘅。咁如果就咁樣整嘅時候咧，我個樓底咧就升唔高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同時間咧亦都準備其他啲膠片啦。咁你見到啦，我咧就會搭高佢，係啦，好似一個三角形咁樣。咁我就係正咧，我就係想咧依個位，我想叫高佢啊嘛，係啦。依家預先咧擺定喺入邊呢個位先，因為我正咧就想整高依個樓底啦，跟住係啦。另外呢一隻啦，咁我哋咧又去照板煮碗咧，我哋又再整啦。嗱，咁我 feel 到咧都差唔多夠咯喎，係啦，咁咧就係咁樣啦。咁你大家去睇到啦。咁我哋咧擺佢一兩日，咁啲皮咧等佢咧自然咧張開嘅時候啦，咁就會咧令到腳面嗰位咧個樓底就會高啲，咁你着起上嚟咧就會舒服啲啦。如果你想咧特定某啲位再高啲嘅時候咧，咁你咪呢度咧咪又再晾啲膠片啦，嗰啲塑膠物料啦，係啦，咁啊整闊佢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咧比較咧實際啲，同埋大家都可以模仿到嘅方法嘅。如果大家買咗對鞋覺得唔舒服，又覺得好似好嘥喎嘅時候咧，可以拎嚟我哋僥倖套，因應你嘅情況啦，同埋你對鞋嘅設計，咁我哋大家一齊去諗一啲方法，可以喺對鞋嗰度咧作出一啲合適嘅調整，咁咧就符合翻你嘅腳型，咁你哋咧就可以咧著得更加舒服啦。